家好啊，好開心今次可以同大家吹吹風遊車河。點解會有咁嘅諗法呢？事緣就係我最近喺網上邊見到好多車主呢，揸住佢心愛嘅靚車去一啲好靚嘅風景嘅地方呢，同架車打卡嘅。咁所以有見及此呢，我都好想同我自己心愛嘅靚車去打一個卡喎。咁我今次選擇嘅地方呢，就係比較冷門咗啲嘅，就係喺呢個廣深西北公路嘅下邊，近住下村坪車站附近嘅。我今次喺屯門出發，所以我哋要行元朗公路，見到天水圍元朗呢個方向行嘅。咁我哋跟住就要靠左手邊行到去，你見到個路牌寫住深圳灣，我哋就 cut 左手邊出去啦。上咗嚟之後呢，各位司機就要記得留意你哋嘅車速，唔好開太快喎，因為呢度係有相機嘅，限速係80嘅咋，千祈唔好超速啊！過咗個相機位之後，我哋都係一路靠左手邊行，見到屯門天水圍，我哋就要駛出去噶啦。因為直去就係返深圳，喺深圳灣過關噶啦，我哋冇通行證係唔可以直去嘅，所以我哋嚟到呢度呢，一定要落橋嘅。咁點解會寫住屯門元朗天水圍呢？因為下邊係有一個迴旋處，可以俾你哋 U turn 翻上去條公路上邊，就翻出去元朗同屯門嘅。咁但係我哋今次嘅目的地呢，我哋就唔上橋，記得係唔好上翻橋喎。咁我哋入咗迴旋處之後，一路就去，一路轉啦。嗱，轉完呢度之後，你如果見到個路牌左手邊呢，就係去返元朗屯門嘅。咁我哋就係行右手邊，行咗右手邊之後，我哋就係一路直去啦。好啦，留意前邊呢，可以有個路口係轉左手邊嘅，我哋就唔轉，我哋係行右手邊橋底嗰度直去嘅。不過呢度你要留意喎，直去呢係一條單線雙程行車嚟嘅，所以我哋要留意下有冇對頭車喎。好啦，話口未完呢，我哋就要即刻見到有對頭車啦，我哋就要表演一次完美嘅讓車俾大家睇下啦。由於呢度呢係有工程做緊啊，所以呢附近都會有好多重型車輛呢喺呢度出入嘅，所以大家一定要留意下啲交通狀況啊。咁我哋呢度一路沿住橋底直行呢，去到前面有分岔路嘅，又係左右兩邊，我哋係轉右手邊嘅。轉完右手邊之後，跟住我哋就要即刻轉返左，沿住個公路旁邊一路直去噶啦。大家可以留意下我哋嘅右手邊啦，右手邊呢度就係我哋今次嘅目的地啦。香港嘅塗鴉文化呢，正從過去被視為地下犯罪嘅破壞行為，逐
步演變咗為街頭嘅潮流藝術，融合咗本土嘅粵語文字、社會議題同埋藝術嘅表達。咁而家現代嘅塗鴉藝術家呢，多數都喺舊區啊、工廈同埋中上環壁畫街嗰度創作嘅。咁雖然街頭創作呢喺在港仍然係屬於非法嘅，但係透過 HK Walls 藝術節等嘅活動呢，塗鴉已經逐漸走入畫廊同埋與公眾嘅視野啦。咁喺香港最著名嘅地標呢，就係喺中上環嗰邊嘅荷里活道啦，同埋西營盤藝術巷嘅。咁至於工廈同埋啲窄巷呢，就喺觀塘同埋深水埗區嘅工廈同埋佢周邊嘅牆身都可以有見到塗鴉嘅蹤跡㗎。好似仲有好多喎，我哋再行入去睇下先。講返香港啊，除咗擁有琳琅滿目嘅美酒佳肴、購物熱點同埋盛事活動之外呢，更有不少大型嘅藝術地標同埋畫廊嘅。咁彌漫住濃厚嘅藝術氣息添，嚟自世界各地嘅藝術家呢，受到本地社群嘅邀請啊，以牆壁呢就作為畫布，喺街頭嗰度創作一幅幅各具特色嘅作品。仔細一睇，當中亦都唔少咁樣融合咗中外文化嘅精髓嘅，為城市嘅景觀注入咗活力。咁呢，俾大家隨時隨地都可以感受下藝術嘅魅力嘅。咁我今次帶大家睇嘅街頭藝術作品呢，就係比較冷門咗少少，但係我都希望能夠令你哋可以體驗到香港獨特嘅藝術魅力啊！好啦，唔講咁多啦，我都要快啲幫我嘅靚車打下卡先。好啦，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希望可以快啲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